前我係工程師，之前我係好排斥傳銷嘅，不過點解會嚟睇個機會咧？係要改善我嘅健康啊，做我皮膚嘅問題咯。通過產品呢個唔需要講啦，肯定改善好多咗。咁點解會睇到個機會咧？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其實想賺少少嘅，因為係咪工程師都好啦，但係收入嚟講我都雖然係專業，但係收入好似好難幫補到屋企啊，好難可以俾到我嘅父母提早退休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動力咯。所以開始嘅時候咧就睇到OK 呢個可以 part time 可以做嘅一個事業嚟嘅。冇諗到我喺短嘅時間入邊啦，竟然我可以突破到超過我嘅工程師嘅收入喎。唔單止可以完成我自己嘅目標同埋夢想，可以俾到我嘅父母更好嘅生活之外，自己本身嘅團隊啊，可以帶領好多嘅朋友啊、屋企人啊入到嚟一齊做呢個事業，一齊去實現自己嘅夢想。喺呢度呢個事業，我又有好好嘅嗰個我哋講嘅 mentorship 啦，就係我哋嘅上司啦，我哋導師啦，可以 guide 我哋咯。仲有咧就係成個好完整、好 complete 嘅 system education 啦，嗰個系統可以幫助到我哋好輕鬆嘅創業，唔需要等貨啊，唔需要請員工啊，唔需要店鋪啊、店面啊，都可以做嘅一個事業，幾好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咧係全職喺 BE， 仲有我嘅嗰個 network 係咪係可以去到就係除咗馬來西亞、新加坡、印尼，仲有好多嘅國家，真係冇諗到嘅，所以非常之多謝我嘅上司同埋 BE 啦。